錄緊啦。OK。哇！而家呢場波好精彩啊，係由阿 Gosford 對住呢個法拉利 Madison 啊。首先 Madison 而家射個中距離，但係炒咗嘅，然後 Gosford 搶到呢個進攻籃板 ，Gosford 而家起手啦，個波係唔見咗。嗱 ，James Madison 而家又起手啦，前波個波俾 Gosford 喎。James Madison 上啦，波哎呀入咗，好低嘅個波殺咗過嚟。James Madison 而家接翻個波，而家一個虛波，搞動作 ，James Madison 去咗邊啊？上籃，個波係唔入嘅，俾 Gosford block 咗落嚟。好，Gosford而家換翻個波，上籃，哎呀，個波去咗邊啊？波去咗邊啊？James Madison 執翻，冇籃，又入咗。好啦。哇！呢個 tie out 戰術非常之好啊，用得。頂！Gosford起手，波又彈咗出嚟。出手啦！但個波仲係彈咗出嚟嘅。個波係唔入嘅，彈翻落嚟。Gosford出手又係唔入，最尾突然間接翻，有一張波傳翻俾Gosford，呢場波好冇睇頭啊！兩個未做得鬥低啊！你睇 James Madison 又係唔入，Gosford又出翻籃板，係好 Q 悶啊！呢場比賽又冇突破又冇個人。喂，呢個好冇用啊，執波都執唔到啊！點幫佢執啊？我睇下Gosford而家翻嚟啦，同 James Madison 正面交鋒。Gosford打算點咧？而家空波，一個後插翻但係冇用，起手 ，air ball， 波去咗邊啊？Gosford而家接翻，再起手，哇入咗啊！James Madison俾人打到頭破血流啊！點算咧？而家Gosford係咁過佢，過唔到，起手 ，air ball 啊！我哋錄唔錄到音㗎？啊？James Madison 仲係入，睇住狀態低埋啊！睇要將佢交俾佢呢個爛人隊啊！Gosford爆粗啊！終於忍唔住 damn 一句。逼起 air ball 啊！入咗你 air ball 啊！入咗你 air ball， 點解我錄咗 air ball 嘅 ？James Madison 而家接翻個波 ，James Madison 而家一個後手 crossover 睇唔到啊，因為Gosford完全擋晒，出手，哇，好危險啊！Gosford起手，彈後框 ，James Madison 搶籃板 ，Gosford而家進行防守 defense 狀態，而家1-on-1嘅防守睇嚟冇咩成效，都係轉咗一個3-2聯防。James Madison 逼到位，哦入咗，呢個波真係太假啦 ，Gosford 太 cheap 啦防守能力。喂，冇內傳啦就快，咁打啊！